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這裡不歡迎大象。你哋鍾唔鍾意大象㗎？你哋覺得大象有啲咩特質係你鍾意，又或者你唔鍾意嘅呢？這裡不歡迎大象，大衛卡利。大象啱啱搬到一個新嘅地方，而家係朝早，佢想揾一間 coffee shop 食早餐啊。但係服務生就同佢講：對唔住喎，我哋呢度呢係唔接待大象㗎。大象又想揾一間報攤買報紙，但係老闆就話：哼，我哋係唔賣報紙俾大象㗎。於是乎，大象決定去買香蕉。請問你哋有冇香蕉啊？有，我哋梗係有啦。但係我哋唔賣俾大象㗎喎。大象又嚟到海邊游水。你同我企喺度啊！大象係唔可以游水㗎。一名警察同大象講。而且大象都唔可以踩單車，亦都唔可以坐喺長凳上邊㗎。冇人想要你喺度喎，你不如去揾一個適合大象嘅地方啦。佢嘅朋友小鳥提醒佢。但係邊度係適合大象嘅地方啊？所有嘅地方都話唔適合大象喎。可憐嘅大象。大家乜嘢都唔俾佢做，結果佢乜嘢都做唔到。有人就話：你哋想唔想聽下我嘅睇法啊？大象一定係好懶㗎啦，呢啲就係證據，因為佢哋乜都唔做㗎。跟住有另一個人注意到嗰隻小鳥，呢隻小鳥係咪你㗎？唔係啊。吓？咁真係佢偷㗎。於是乎，大象就俾警察拉咗啦。喺法庭上邊，法官問佢：你真係偷咗隻雀仔啊？冇啊！佢講大話，佢講大話，大象啊都係騙子嚟㗎，大家唔好信佢啊！突然之間，有事發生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件事啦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所有人都好驚慌失措，急急腳咁走晒啦。但係呢，大象呢就冇逃跑，佢反而去咗廁所度攞水，然後嗚救熄咗啲火啦！做得好好啊，大象！好多謝你啊！好多謝你救咗我哋啊！多謝你啊，大象！突然之間，所有人對大象都變得非常之友善。大象啊，你想唔想食雪糕啊？大象，你嘅報紙送到啦！大象，你仲想唔想踩單車啊？我可以借俾你喎。唉，呢啲人真係好奇怪咯。大象心入邊咁樣諗，但係佢都已經覺得好開心啦。你哋呢？你哋最鍾意嘅動物又係乜嘢啊？你又希唔希望佢哋同你住喺同一個城市呢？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